晨光大學早晨，各位聽眾，今日朝頭早喺晨光大學入邊，電話旁邊繼續邀請到呢就係註冊中醫師陳沛詩醫師嘅。早晨 Terry。早晨啊，小白。早晨。咁啊，最近呢都可能好多朋友呢發覺有啲傷風感冒，我先咁講啦，都係病病地嘅感覺嘅嚟嘅。可能啲天氣呢就比較上話容易令人哋呢就感親啦。好啦，如果係西醫角度呢，先講兩句先。感冒同埋流感啊，傷風呢，其實都係啲唔同嘢嚟㗎嗱。不過大家都可能咧就會面對差唔多嘅情況，就係譬如咳啊、喉嚨痛啊、流鼻水啊咁樣，有啲又可能會鼻塞啊、喉嚨痛啊，又有咳啦咁樣。好啦，咁如果係中醫角度咧，我先問一問，感冒、傷風、流感，其實喺中醫角度嚟講，有冇話分開佢嘅呢？其實咧兩樣都係有嘅，你咁講啦。感冒主要我哋分感冒同埋流感。咁感冒係啲咩咧？感冒就相對嚟講個症狀輕啲啦，就係可以包括一啲感冒就係嗰啲流鼻水啊、咳啊、鼻塞啊呢啲，相對輕強啲嘅。咁但係咧流感就唔同啦。流感通常我哋伴有咧嗰個係發燒係高燒嘅，即係起碼咧如果你量體溫起碼超過38.5啦或者39啦咁樣，冇錯啦。咁咧亦都咧覺得個症狀好明顯㗎，譬如係周身骨痛啦，係嘛，好攰啦，好酸軟啦，冇力啦咁樣。咁咧呢個係特別明顯嘅，就係發燒嘅情況。咁當然啦，跟住咧就會伴隨住咧呢一個流鼻水啊、咳啊呢啲情況。而咧嗰啲鼻水好多時甚至係好黃嘅，淡啊又係好黃嘅，咳出嚟啲淡啊咁樣。咁呢個就係比較應該話症狀咧比較急啦、快啦。嚴重啲咧，我哋就稱為流感啦。咁當然咧，有啲病人而家就會我翻去咧就會即係 test 咗啦，即係買一啲即係檢測嘅嚟到 test 啦咁樣。咁其實咁喺中醫角度嚟講咧，其實咧我哋因為嗰個我哋個診斷咧最主要係望聞問切啊嘛。咁所以咧其實咧你唔俾我即係話我冇 check 到，或者其實你都知道有好多時都係 check 唔到嘅，未必咁快 check 到嘅，或者過幾日先 check 到嘅。咁所以咧其實嗰個檢測嗰個結果對我哋嚟講係參考。咁我哋最重要就係望聞問切啦。咁而我哋咧就通過咧嗰個病人嘅症狀啦，或者你望到佢樣嘅，譬如話好寒嘅咧，你會見到佢其實成個係比較偏係青青白白咁樣啦，蒼白咁樣咯。係啦，咁而咧嗰個好熱嘅狀好強嘅話，我哋見佢真係滿臉通紅啊，或者你見到一啲眼簾嘅位置啦，係啦，都會好紅啊，或者呢啲嘅情況。咁所以咧，我哋會通過呢啲我哋講嘅四診啦，頭先講望聞問切咧，我哋去落一啲嘅診斷啦，咁然後去開藥啊咁樣嘅。哦，即係其實都已經係有分㗎啦。咁但係如果兩者即係醫嗰個方法亦都不一樣㗎喎，係咪咧？係㗎，嗱點解咧？因為如果我哋頭先講流感啦，因為流感咧佢發病好急啊。其實點樣咩叫急咧？你可能朝頭早一起身覺得有少少唔妥，其實過咗1-2個鐘你已經發燒啦。咁嗰個發病就呢就叫急咯。咁但係你譬如普通嘅感冒，你可能今朝有啲唔妥，你全日都覺少少唔妥啊，啲鼻水啊咁樣，或者你真係都覺得好似發燒嘅，但係其實你量體溫可能正常啦，又或者係可能37.7啊，即係你高少少咯，比體溫高少少，又唔代表偏高啦，嗰啲叫偏高啦，係嘛？係啦，就唔係話好明顯話即係完全周身骨痛啊嗰啲。咁所以咧，你見到嗰個發病咧嗰個急唔急咧，已經係一個分別啦。咁而個症狀就輕唔輕啦，重唔重啦。所以病人嚟咧，通常佢一唔妥一嚟到咧，已經發晒燒噶啦，係啦。咁因為你諗下個1-2個鐘或者我俾你3-4個鐘啦咁樣，咁所以咧我哋可以從嗰個發病嘅程度嚴重度啦，咁而多數咧喺呢個我哋喺中醫嘅角度嚟講啦，個發燒比較嚴重、好高燒嘅情況咧，中醫嘅角度嚟講咧離唔開呢個叫做陽明病嘅。咁所以陽明嘅情況咧，我哋通常就會落一啲清熱嘅藥物啦，例如一啲叫大清熱啊、石膏啊咁樣啦。但係當然啦，呢個要醫師去判斷啦。係當然啦，但係記住啊，醫師去到判斷啦。咁我想先幫中醫先講一樣嘢啦，成日都話如果我高燒喎，好多家長就會諗啦，我即刻去睇西醫先。嗱，如果我喺呢個時間我選擇中醫嘅，有冇得嗱？既然個病頭先都話急啦，用個急字急咁樣嚟，我可唔可以用中醫嘅角度都可以好急咁、好快速咁樣去到即係抑壓咗佢嗰個發燒嘅情況嘅咧？我哋咧唔係抑壓發燒，我哋要知點解要發燒。嗱，好多時咧，就算我哋發燒咧，你有冇發覺都係常見情況咧，好怕凍㗎。
你會怕凍先嘅，係咪啊？你都好怕凍喎，但我又好高燒喎，咁樣。其實咩叫做發燒呢？喺常見嘅情況就係咁啦。你當一間屋呢，你正常嘅情況呢，個窗咧係半開嘅。咁呢個就係正常情況啦。如果出邊橫風橫雨好大風，咪拔埋咗你個窗咯。咁拔埋個窗嘅時候，你個室內嗰個溫度係咪上升啊？係。呢個就係叫做發燒啦。咁如果你發燒嘅時候，你會點做啊？你冇理由夾硬開冷氣噶嘛。我哋呢，其實最主要係要開翻個窗，最主要係咁樣。咁所以我哋個角度就係要努力開個窗啦。咁點樣努力開個窗呢？如果呢，你話我未有藥食喎，或者我舉個例啦，我半夜先至發燒，咁又唔想去排急症，因為排急症排得嚟都可能好耐啦，係咪？咁我哋點樣去做呢？其實就係呢，要食粥啦。保暖啦，我會建議咧病人咧去屋企有啲薑茶啦，而家咧好方便有啲沖劑啊咁樣，咁咧因為半夜病緊咧，沖杯薑茶飲，薑茶有能量俾你啦，會反而咧係啦薑同埋呢個黑糖啦，令到我哋個人咧比較暖，咁而另外點解多飲水咧？我哋有水分，於是咧。加上保暖之後呢，如果我身體好呢，出身汗咪能夠身體呢，就用力呢將呢即係推開個窗啦。咁咪就可以呢，即係退到燒，出咗汗就會出身汗就退咗燒㗎。就透過嗰啲汗腺啊嘛嚇。冇錯啦，咁但係最重要就係頭先講啊嘛，本來我哋點解個窗會扮埋就出邊橫風橫雨啊，好大風啊嘛。咁所以呢，如果我哋發燒嘅時候呢，我哋注意呢嗰個室內嘅環境，即係我哋自己我哋自己室內嘅環境呢，其實要保持空氣流通就得啦，就千祈唔好太凍。如果太凍嘅話呢，我哋個毛孔就收縮噶啦，咁我就開唔到窗噶啦。係，所以我有聽過啲前輩呢，佢哋所講嘅，唔知真定假呢，因為佢哋又唔係中醫師啦。佢哋話呢，就係如果一個人身體好嘅話呢，佢就除咗唔會沾寒沾凍之外啦，佢呢就會夏天佢唔怕熱，身體會識散熱；冬天呢，佢就唔怕凍，自己識得保暖。我有聽過呢個學法，又唔知真定假啦。嗱，應該係咁講嘅，應該係話咧，我哋人咧，如果咧身體好嘅話咧，我係內寒內熱。咩叫內寒內熱咧？佢係識得分咧天氣凍定係熱嘅。不過咧，譬如話假設，我着少咗衫喎，又唔會凍親，起碼我譬如可能凍一凍咁，但係我沖翻個熱水涼，我就冇事啦，係啦咁樣。咁所以咧，亦唔會話咧個空間好焗，咁你就即刻有啲人咧，啲覺得好焗咁唔流通就會即刻暈啊，或者好辛苦啊咁樣噶嘛。咁但係如果個身體比較好嘅人，佢咪頂得住耐啲咯，即係佢都知焗嘅。不過咧，我唔會話焗完之後唔得，即刻開窗，我唔得，我頂唔順，唔會咯。咁呢個就係個身體好嘅人就會咁啦。係啦，好啦，咁啊，如果你講翻譬如感冒啊、流感呢啲咧，咁啊最終如果即係中醫，我哋就解決咗嗰個發燒嘅問題先，之後仲應該咧兩者應該點樣去到醫治㗎？嗱，我哋咧就當然啦，譬如發燒嘅時候比較急啦，咁我哋梗係先處理下你可以話出咗汗處理咗嗰個體溫嘅問題先嘅。咁而咧剩翻好多時咧都會有啲鼻涕啊、咳啊呢啲嘢啊嘛，咁我哋就會去清啦。咁當然去到咧基本上緩解咗最急嗰個情況，發燒啊、周身骨痛嘅時候咧，其實嗰個剩翻啲鼻涕啊、咳咧，其實同普通感冒都比較相近嘅，因為佢相對已經唔係一個好急嘅狀態啦。唔係好勁啦，即係嗰個毒性已經係可以咁講咧，因為佢唔急啦嘛，冇咁急啦嘛，冇錯，可以叫冇咁毒噶啦。但係嗰個流感咧，常見就會可能咧嗰啲鼻涕會比較黃啲啦，同埋嗰啲痰可能仲係會比較濃啲啦，或者多少少啦。咁所以咧呢方面你嘅處理就會比咧呢一個感冒咧要花嘅時間可能會多少少啦。咁同埋當然我哋要留意就係咧成日提病人嘅咧就係生冷凍嘢咧就唔好食嘅，因為頭先我哋講都要注意保暖啦，容易出汗啊嘛，令到個人咧，因為我哋通常都係凍親我哋先至病嘅。咁所以咧生果咧就算咧你感冒期間咧，就算你唔係擺雪櫃咁樣咧，生果都屬於一般嚟講比較寒涼嘅，我哋暫時就唔好食住啦。感冒嘅時候或者流感嘅時候都唔好食。呢個真係記住，可能啲人話你食翻啲維他命 C 啦咁樣。係啦，維他命 C 就唔係而家食嘅，即係橙唔係而家食嘅咁樣啦。係啦，係啊，平時食嘅。平時食嘅。咁嗱，平時除咗係食呢一個嘅水果之外，咁我哋平時仲有啲咩補身去到抵抗呢一個突如其來嘅感冒或者流感咧？
頭先咧你咪提到即係自己身體要好嘅人咧，咁就可以耐寒耐熱啦，係咪？係啊。咁所以咧，我哋其實點解要正常嘅時候要多啲即係做運動咧？因為運動我哋好會出汗，出汗嗱運動一方面會喐啦，氣血會運行啦。另外出咗汗咧，出汗亦都係呢個我哋所謂排毒啦，排啲唔好嘢最好嘅方法嚟嘅。咁所以我哋因為全身啊嘛，可以係咪？咁全身嘅出汗咧，咁就可以話定期排毒啦，將啲垃圾排出嚟嘅話，咁我哋咧身體就會自然係好好多啦，係咪？係咁啊，多運動咧，咁啊食啲有營養嘅嘢，好簡單，唔需要特別啲乜嘢補品啊，又剩我哋嘅身體咧就已經會自己會慢慢強化翻，去到抵擋突如其來嘅感冒流感噶啦嚇。咁啊，大家希望咧就有問題嘅話，可以邀請翻啦，註冊中醫師啦，或者醫生啦、營養師去到諮詢一下啲專業嘅意見嘅。今日朝頭早同阿 Terry 傾咗咁多先，唔該晒你，拜拜。拜拜。